婆婆，你做乜嘢係咁行嚟行去啊？我個女話今日要開會，塞車，唔知會唔會遲到啊？佢係下晝先開會啊，唔係朝早開啊。我同你講啦，我成日都唔食早餐啊，對個胃唔好噶。我見到佢咧，今朝已經帶咗茶葉蛋出門口噶啦。唉，依家啲後生成日都掛住做嘢咁忙，點照顧好自己啊？唔會啦，你個女同你一樣生得咁聰明，佢一定會識得照顧自己嘅，放心啦。唉，佢生得好似我啊！我啲朋友都話佢生得好似我。我俾你睇下佢細個嗰張相啦。老人家通常自己喺屋企咧，都會通過行嚟行去嘅方式咧，去緩解自己一啲不安嘅情緒。雖然咧佢哋身體望落去都好健康，但係咧往往都會因為缺少陪伴咧而覺得焦慮嘅。多啲陪老人家傾偈咧，咁佢哋嘅精神面貌就會變得更加好啦。